少啊，少一支100蚊噶，少啊，少啊！救命！睇你個衰樣，好似我交你食屎咁，點賺我啲錢啊？除衫！我玩嘢，好，想玩啊！今晚double pay。你知唔知你眼金金咁望住人係好冇禮貌噶？瞓覺應該有瞓覺嘅。唔好喊啦，每個人都係一次噶啦，只不過你行早一步啫嘛。你啲屋企人仲傷心。係咧，你有冇瞓覺？有句說話幾啱聽嘅，你想唔想聽啊？一個生命嘅結束就係另外一個生命嘅開始，即係話你去咗另外一個環境生活，就好似嗰啲人移民咁咧，佢哋親戚朋友咪一樣見佢哋唔到，最多就係寫封信或者打 IDD 啫嘛，你就方便過佢哋好多啦，因為你可以隨時報夢俾佢哋知。唔好心急，未輪到你。陣間呢，我同你化個靚妝，仲靚過以前嘅，咁你啲親戚朋友個個都知道你已經安心上路，佢哋咪唔會心掛掛咯。
至於第二日你點搵到變態殺手報仇，我就幫你唔到啦。該會啦，又係嗰個變態色魔傑作啦，已經殺咗3件㗎啦，點解警方硬係捉唔到佢嘅咧？唉，睇下下一次有邊條靚妹咁唔好彩係啦，係嘛？其實啊，要搵個兇手出嚟都唔係咁難啫，將啲左右仔捉晒佢翻嚟，逐個問下咁就得啦。師傅你都幾心水清喎。唔係心水清，係有偵探頭腦啫，又會咁巧嘅？3個女人啊，都右邊面骨爆裂噶。嚟，我示範俾你睇下啊！左手打右邊，右手打左邊，試嚟，你睇下佢條頸啊！答案就喺呢度啦。嗱咁啊，右手一叉，左手一卜，咁咪變呢度咯。開工！哇，兄弟，你衰乜嘢啊？又害人哋死唔眼閉。嗱，唔好眼禮禮啊，咪整條鑊撈嚟彈噶。滿唔滿意啊？鄺小姐，呢位死者家人想見下你喎。李生，你睇呢位鄺小姐，唔知有咩幫到兩位呢？鄺小姐，我哋淨係得呢粒女，佢由細到大都好貪靚噶。鄺小姐，佢塊面俾人打成咁爛，唔知有冇辦法搞翻靚佢啊？你放心啦，我已經將佢畫得好靚啦。華仔，你帶我哋入去睇下。好啊，呢邊呢？多謝晒鄺小姐。唔使握手啦，搞錯啊！佢隻手掂到晒死屍噶，你同佢握手。阿姨，明知我最驚曱甴噶嘛？阿姨，哇，好強嘅氣啊！鬼火烈高啊！太大煙啦！知道，走啊！瞬間轉移。龜仙人你好叻！跪地主公，洗乾淨手裝香俾阿媽。喂，仲取頂帽？
咩帽啊？呢頂帽啊，頭髮嚟嘅。頭髮點解搞成咁啊？俾你聞噶。吓，唔使啊，唔好喐啊，唔使驚噶。嗱，唔好喐啊，啲藥水滴落眼會盲嘅，知唔知啊？好快冇事啦，你忍下。家姐，你唔好嬲我啊！唔好嬲我啊！家姐，家姐，了解都想打你噶，打完你我唔心痛嘅咩？你實在太曳啊嘛！入嚟啊！送俾你噶。對唔住小姐，我令到你哋咁唔開心。家姐，我唱隻歌俾你哋聽。無法可收拾的一對手，帶出溫暖永遠在背後。縱使囉嗦，始終關注，不懂珍惜太內疚。曾記起溫馨的一對手，始終給我照顧，未別人。理想今天終於等到，不可光不盼做到。春風化雨暖透我的心，一生阿姨會越嚟越乖啦，原地送贈。你放心。是你多麼溫馨的目光，讓我堅毅望着前路，請准我決定真的愛你。哦，阿姨仲未嚟嘅？係啦，今晚我哋咪冇晒着數。係啦，我仲諗住今晚呃佢10張8張閃卡添㗎。阿姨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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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哋走啦，阿姨瞓咗覺啊！咁早啊瞓咗覺，呃鬼乜死肥婆！呀，叫我做死肥婆。姐姐，唔該你俾阿姨落嚟玩啦。你哋唔好等啦，阿姨唔舒服，你哋翻屋企做功課啦。一個又話瞓覺，一個又話唔舒服，你玩我啊？玩你唔起啊！走啦！原來呢個世界要講我至得㗎。
喜你啊，鄺小姐。經過最近呢幾個星期嘅試驗結果咧，你嘅精神上同心態上都冇任何分裂性或者係衰弱性嘅症狀，可以講係正常嘅。當我抱住你跳舞嗰陣，我哋嘅心口貼住心口，我感覺到你嘅心跳加速得好快，理由就係你好少機會同異性咁接近，所以我可以肯定咁講，你係完全正常嘅。仲有，當我大髀貼住你大髀摩擦嗰陣，你開始有啲抗拒，因為你直覺上以為我佔你便宜。呢種心理係出於一種自然保護作用，有啲人唔會肯繼續再跳，但係你肯繼續再跳落去，係因為你分析能力好強，你知道我唔係喺度抽緊你水，而係帶領緊你舞步。多謝你對我咁信任。到你熟習咗步伐之後，你嘅情緒就越嚟越放鬆，放鬆，放鬆，到最後仲跳得唔錯添。所以你孤僻嘅性格完全係後天形成。你而家嘅職業令到你慢慢脫離群體生活，你嘅內心世界只係得你同你嘅妹兩個人係唔夠。由而家起，你應該盡量去擴大你嘅社交圈子。我建議你馬上唔好做呢份工。唔得，繼續。第一，呢份工嘅收入可以令到我細妹有好好嘅生活。第二，我一定要繼承我阿媽嘅工作。第三，呢份工冇是非。冇是非？無論你同啲死人講啲乜，佢哋都唔會將你啲嘢傳嚟傳去，又唔會八卦，而且佢哋唔會害你，唔會蝦你，唔會呃你。只要你將佢哋化得靚靚地，佢哋家人就會好開心。所以我覺得我份工好有意義，我唔會轉工。但係顧醫生，不如睇下我細妹嘅病情仲好啦。好啊。呢幅畫係我妹今朝畫嘅。呢間屋係代表佢嘅屋企，而佢渴望有爸爸、媽媽、家姐同埋佢自己，佢哋個個都係好開心嘅。嗱，你睇呢音符同佢哋擘大口，就知佢哋係唱緊歌。佢周圍嘅事物都好靚，有花、樹、雀仔喺天上面飛。呢個框框係代表牆，就表示屋企同外邊有嘢阻隔住。嗱，仲有最特別嘅係呢啲牆都冇門，點出入？就即係話喺佢嘅內心世界裏頭，只係得佢哋四個人。幾似我？一個人嘅性格喜好係會受佢周圍嘅事物影響，尤其喺成長階段。我會抽時間去睇你個妹，好嘛？好啊。顧醫生，請你食啊。哦，唔使客氣。哦，唔好誤會，我中意連埋啲皮一齊食嘅。咁算啦。你中意連皮食啊嘛？原來你真係連皮食嘅。算你冇呃我啦，拜拜。你睇我砌啊！你家姐實讚你叻啫。酒，我哋好少飲嘅。我要飲步步茶。飲汽水啊？汽水又太甜。飲步步茶。飲水啦。水又太淡。咁飲咩啊？我飲步步茶。大家嚟飲步步茶，大啲。唔買啊！快啦！唔買啊！好，我捉茶。唔好啊！我買啦！唔准你啊！知道啦。我心緊中指。
閂門啊！阿爺，阿爺，阿爺啊！阿爺，阿爺，阿爺，死啦！去咗邊咧？老闆頭啊，有冇見阿爺啊？佢今日冇嚟噃。去咗邊？乜咁假噶？又唔係閃卡，咁易就拎到閃卡，你估我係阿姨啊？阿姨喺度就好啦，佢間透電眼可以睇到有冇閃卡噶。最衰個肥婆啦，左頭左勢，唔俾我哋見阿爺。打得你話又鬧我肥婆，有冇見阿姨啊？冇啊，乜佢唔係瞓覺咩？乜佢唔係唔舒服咩？我而家同你講真噶，見唔見阿姨啊？唔見啊！咁你哋同阿姨係咪 friend 啊？係啊，阿姨唔見咗，你擔唔擔心啊？擔心啊！咁你哋同唔同我去揾啊？揾啊！咁仲唔去揾？喂，你兩個定去玩？揾咯！我今晚揾到嘅。由朝到晚都揾你唔到，阿姨你去咗邊啊？使唔使報警咧？唔通鄺美芝唔喺屋企？但你都係工人㗎。唔該。家姐，玩我！邊條路？唔使驚，唔使驚。喂，你做咩啊？唔係我，你誤會啊！你個精哥啊！我唔係精哥嚟啊！喂，我唔係啊！喂！
唔係色魔，我真係唔係色魔嚟。康小姐，你唔好誤會啊！你快隻過嚟，捉我唔會走啊 ！Evie，你唔會有事嘅 ，Evie。張仔，我嚟幫我兒睇病啊！我係佢嘅心理醫生嚟啊！你信我啊！阿姨，我真係唔係色魔嚟。阿姨，行啦，有排你做啊！當時我喺個地鐵度，明明冇乜人嘅，佢就逼埋嚟喎，磨下咁，我咪揸落去咯。咁啊，你唔啱咯，好正啊！而家未輪到你講嘢，阿水揸我喎，中草。暫時都要點啊，揸完。我都唔知點講啦。唔知點講啫，佢有冇嘈啊？佢有冇嗌啊？咁啊冇。你揸幾多下？一下定兩下？你左右，你做咩打色魔啊？我唔係色魔啊！你唔係色魔，咁我係啊！你企定啊！捉到嚟點解唔信我啊？佢真係色魔啊！睇清楚啊！我隻眼嚟玩我？你信又好，唔信又好，總之我可以提供嘅嘢就係得咁多。仲喺我律師未到之前，我咩都唔會講噶。阿段，捉住佢！幫手啊！唔好打地啊，打肚腩啊嘛，打肚腩驗唔到傷噶。你計咁啊叫痛啊，一定熱身噶。我信條你再嚟過啊！你嚟啊！好，我嚟啊！我點解又嚟啦？阿段呢個斷正啦，係啦，衰硬。今次你哋吟詩都吟唔甩啦，條反你噶，算你好彩啦。當律師咁做啊？表姐，你嚟遲啲話俾你散晒。喂，原來親戚嚟添啊！你早啲講啊，我幫你抹。誒，唔准抹啊！呢啲係苦打前招嘅有力證據，可以撲到你哋連降3級啊！喂，我已經過咗3級噶啦 ，Madam。你而家講真啊，定講假先？好。哎呀！喂，你想告佢襲警，你估得唔得噶啦？咁你估個官信你啊，定信我啊？嗱，信呢啲相咯。哎呀，靚仔，見你自己人最都俾你打翻咯。佢係斯文人，唔打女仔噶。佢唔打我心唔安樂喎。你一打，都話佢唔打噶咯。嗱，佢唔打我當無數噶啦。你打我條女，唔關你事。喂，舒服晒，冇事啦。對唔住，表姐，我哋走啦。走？你當你係咩人啊？呢度差館嚟噶，話嚟就嚟，話走就走，仲要落口供，要保釋噶嘛？啱咪，師姐？啱嘅，你啊，最好盡快落埋啲口供，俾埋啲保釋金就可以走啦。唔走得，個靚妹啱啱喺醫院死咗，好在分妹死唔去。如果唔係有多一單無頭公案，上頭話連埋之前嗰3單兇殺案一齊起訴佢。你咁多隻死貓？聽日過堂唔准保釋。我真係冇殺人噶。我信你都冇用噶，要法官信你先得噶嘛。你咁喺度過夜？唉，你去邊啊？幫你去攞毛巾、牙刷、掃把、新西裝。如果個官睇你個樣唔順眼，就算我有10個太平紳士都保唔翻你出嚟。我將佢交俾你，示眾啦。表姐，咁佢哋嗰個差哥同我由細玩到大，冇事嘅，佢會幫你落口供噶啦，放心。古先生，乖啊，過嚟啊，坐低等我招呼下你咧。你冇亂嚟啊！坐啊！喂，咩氹啊？仲正。玩下啫。啲貪影曳過人嘅，抵你連降3級嘅。所以咪要跟你學嘢咯。喂，呢個咪你嚟嘅？康小姐啊，你對法官肯定要識我單方出外點睇啊？你哋唔使問啦，你乜都唔好講嘅。聽講話疑兇係你嘅心理醫生嚟，佢生得幾靚仔啊！你又冇點唔知係醫生同病人嘅關係咁簡單啊吓？靚過你阿妹咁多，睇下識冇奸定妹唔奸你啦。你阿妹係低 B 啦，佢俾人殺咗，算唔算一種解脫咧？康小姐有咩冤枉氣即管講啦，我哋做護士銷路好好噶，可以日日幫你廢佢啦。聽講你同你個關係好嘅喎，點解公司打輸咗你會唔會責噶？喂，你想過去同佢解釋呢次純屬誤會，跟住安慰下佢，叫佢節哀順變，叫佢唔好難過，保重下身體咁啊？
你想下就得，人哋會信你咩？你孭10幾條罪喺身㗎，行啦！哎呀，你仲講上車啊？有咁遠走咁遠，你哋唔好煩我哋啦，即刻走啦，去捋下佢啦！阿姨，今日係家姐最後一次幫你辦理，以後靠你自己啦。可以嘅話，你就照顧埋阿媽。你都好耐冇見佢，你仲認唔認得佢？阿媽，對唔住，一日對我唔好，我冇好好睇住阿姨，我唔應該留低佢一個人。只係掛住做嘢，我應該日日帶住佢喺身邊，但係我真係諗到會咁樣。媽，你鬧我啦，等我心好過啲，你打我啦，媽！打咗啦，舒服啲未啊？由而家開始，唔准再責怪自己，振作啲。你手陣等我嚟啊！點解你唔俾佢瞓覺啊？我想佢睇多幾眼呢個世界。你估阿姨睇見你咁折磨自己，佢會好安樂咩？佢已經大個女噶啦，佢識照顧自己啦，佢就係唔想一世都負累你，所以咪行先一步咯。佢連自己嘅頭都唔識洗啊，佢點照顧自己啊？師傅，我咪好衰啊！阿媽唔理我哋走咗。而家阿姨又走埋，我有咩唔好？我做錯啲乜嘢啊？我改啦，我肯改噶。你幫我叫佢哋翻嚟啦，師傅。你唔好咁啦，我頂唔緊啦。師傅，天公老爺，我求下你。將我條老命換翻阿姨啊！師傅，你講得啱，唔好俾阿姨睇到我哋咁侮辱。阿姨，家姐冇用，家姐喊。你唔好笑家姐。阿姨，你要保佑你家姐啊！佢已經幾日冇食飯啦，你兩姊妹條命都算苦咯。日日都係個死變態仆街，如果俾我再見到佢，我唔打到佢瞓街咧，我就唔姓賴。有客到，請留步，一鞠躬，再鞠躬，三鞠躬，入嚟啊！阿芝啊！阿姨班朋友仔話想嚟見下佢喎。你哋有心，唔使客氣，唔使驚噶，埋嚟啊！你睇下佢幾靚，你哋有咩想同我講？對唔住阿姨，我冇心呃你噶，但阿媽又俾唔夠零用錢我。阿姨，我知道你好中意支龍珠閃卡，我還翻晒俾你啊！阿姨，
我哋夾錢買咗2個龍珠公仔俾你，我哋冇錢買晒咁多。阿姨，你唔好死啦，我好愛你噶。阿姨，我哋真係好愛你噶。阿姨，阿姨，你哋唔使發嘴，大協會保佑你哋個個都考第一噶啦吓。嗱，你哋個個乖乖地早啲翻屋企瞓啦。你少啲金銀俾阿姨啦。錢啊，八婆，冇拖冇險啊，慳啲使啦。有客到，你而家改變主意仲嚟得切，你個仆街！將隻紅姐除低晒先可以入嚟啊！邊個時間？請留步，一鞠躬，再鞠躬，三鞠躬，家屬謝禮。謝你老母，師傅，做咩拉住我啫？等阿姨安樂啲啦。個波吹到脹晒啦，唔好督爆佢得唔得？康小姐，你個仆街變態佬，奸咗人，殺咗人，仲敢嚟？阿婆，佢有冇殺到人啊？唔係你講噶，係法官判噶，一日未定罪，佢都唔係兇手。你咩料啊？係佢嘅律師。你如果仲亂講嘢，我就告你誹謗。仲有啊，喐親手我就告到你棺材本都攞埋出嚟啊！條律師大晒啊！係啊，康小姐，你冇咁傷心，我好明白你而家嘅心情，我希望你相信我。你扯，你咪亂嚟啊！好，既然係咁，既然你咁樣最後一面我走，點解你唔俾我喐佢啫？我識我真係殘忍。天魔嚟啩，你睇下。你死啊！你唔好騷擾我仔啊！快死啊！快啲嚟啊！報告你飛起我，生人已經俾你整死咗啦！你仲想點整啊死人啊？你個色魔！師傅咁啦，聽我講啦，我係色魔啊！認啊！死啊！計仔啊！你死啊！我真係唔係色魔咧。點嘅？色魔咧喺呢度。啊！呢個老嘢真係識搶鏡嘅啫，你睇下，天牙笨爪，七情上面啊！咁即係咩啊？即係影唔到個色魔咯。我早知噶啦。嗱，你睇下，佢就係色魔啊！你用盡辦法幫我搵到佢出嚟，得唔得？得。
古醫生，有乜嘢可以幫到你啊？你同我睇下其他車嘅車胎有冇篤住牙籤啊？好啊，唔該。牙籤唔係撩牙嘅咩？點會篤車胎噶？查一查先得。小姐，喂，你做咩？殺你啊！我啊！開門啊！你唔好咁好唔好？我求下你啊！唔衝動啊！你個妹唔係我殺噶！慢慢，即刻同我 call 包律師，話我跟住揾佢。哦。慢慢，叫第一個病人入嚟。知道。慢慢，唔好俾佢。古醫生，古醫生佢入咗嚟啦。冇嘢啦。頭先我咁對你，你唔會嬲我噶嗬？唔會。咁我以後係咪仲可以繼續揾你傾偈？可以。咁就好啦。你同我講過，你好中意食魚片粥噶嗬？係。我特登買碗俾你食啊，趁熱食啊！你唔食，即係唔原諒我嘅啫。好，我食。一齊啊！唔使客氣。頭先我買嗰陣已經食咗2碗，你食啦。睇佢嘅情緒咁穩定，應該唔會有事，都係冇刺激佢。食啦。小心啊！小心啃骨啊！哦，你真係關心我。唔講你唔知啊！我食魚片粥一定要落胡椒粉嘅。你仲有咩需要啊？佢雙手就表現出個內心好平靜，但係佢雙眼就充滿殺機。點解？哇！古醫生，乜原來你食得咁辣噶？係啊，越辣越好食噶。真係過癮，不過冇食飽。古醫生，咁我今日用咩治療方法啊？今日我哋出去跑步。我想跳舞。
好。顧醫生，你真係夠膽啊！竟然敢食我啲粥。因為我知道你啲粥係冇問題。你點知嘅？當你嘅情緒唔穩定嘅時候，你隻手會勾嚟勾去。但係頭先你冇。啲粥就冇問題，但係啲胡椒粉冇理由，因為頭先你隻手都冇喐。你知唔知我忍得幾辛苦啊？咁嘈嘅，我哋醫生醫人有好多方法嘅，就算拆樓都唔使理佢嘅。咁冧樓咧？醫生，快啲報警！清醒下啦！喂，差館啊，呢度係古柏奇健康中心啊！唔使報警啦，冇事。打咩啫？嚟啫嘛！咩事咁驚青啊？郭美芝要殺我啊！佢有幾大殺傷力啊？佢喺邊啫？你睇，佢避一避先啦！快啲開車，快啲啦！呢個時候梗係揸唔住車嘅。快啲，快啲啊！開車啊！喂，你做咩？我諗我中咗毒，中毒？快啲送我去醫院。誒，小姐，你揾邊個啊？咦，嗰支咩嚟㗎？喂，佢要殺你喎，咁都唔俾我報警？鄺美芝要殺我呢個動機係正常嘅反應。如果有一日我俾人殺咗，你都會咁做。我真係啊！你真係冇義氣喎，咁都唔同我擋箭。你講乜嘢啊？我冇義氣啊，會幫你打官司，會幫你四圍騰。幫你嗰啲，你係當佢係衰人；而係諗住懟冧你嘅，你係當佢係寶。人哋俾粥你食，你就食；俾佢屎你啊，你食唔食啊？今次呢單 case 人證物證都齊晒啦，我決定公硬佢噶啦。你放過佢啦，我而家我都已經冇事啦。你到底可憐佢啊，抑或愛上咗佢啊？兩樣都唔係。我係佢嘅醫生，佢係我嘅病人，我關心佢係應該噶嘛。得啦，唔使講，我有事我就先。嗱，個癲婆只會越嚟越癲，件事只會越搞越大嘅啫。你最好醒定啲啊！入嚟啊！點啊你？點解我會喺度噶？係呢位先生送你入院嘅。誒，你終於醒啦！你冇事就好啦。呢位先生已經陪咗你2日噶啦，你哋慢慢傾下啦。唔該晒你。唔使客氣。
你講先啦。啲花你買嘅？啲花我偷噶。我講笑嘅啫。我份人咧好中意講笑噶。你知啦，做人嘅嘢開心咪一日，唔開心又係一日。點解唔開心啲咧？你話係咪啊，鄺小姐？入院嗰日咧，佢哋要我幫你攞張身份證出嚟辦手續喎，所以我咪知你叫鄺美芝咯。我仲知你喺殯儀館度做化妝師添啊。係啦，做呢啲行咧好吃香噶噃，移民分度仲係滿分添。咧，我有個阿叔啊，喺澳洲嗰邊都係開殯儀館嘅，喺嗰邊啊冇人肯做化妝師噶，我唔識咋。如果我識啊，即刻走去做添啊。你叫咩名啊？我叫阿 Pal 啊，即係香港市路咁解。如果你唔中意嘅，叫 NTS 都得噶。佢叫芝芝啊，係我唯一嘅女朋友。無論我心情幾壞呢，只要一見到佢啊，就即刻開心晒嘅。介紹你識啊？睇嚟咧，同你幾 friend 喎。如果你中意嘅話，留佢喺度陪你啊！嗱，你哋之前嘅晚餐，我俾護士睇到啊！醫生就嚟噶啦，唔該。好啲未啊？你好好地休息下咯，我走啦，拜拜。阿 Pal，如果你唔得閒嘅，唔使嚟啦。唔得，我要嚟探芝芝噶嘛，拜拜。喂，你叫我刮嗰條友刮到啦，原來係鴨嚟噶，仲好紅添啊！不過最近變咗八面煞星，就冇乜蒲頭啦。雞你捉得多，你玩過鴨未啊？聽講幾用噶，邊玩得起？如果有老襯肯 sponsor 你咧，阿媽教女便宜莫貪，咪搞我。咁我自己上，因住上癮啊你！你啊，真係好黑啊！又似你啊！耶穌話：如果有人打你左邊面，就俾埋右邊面佢打。而家我搣你左邊囉柚，你會唔會俾埋右邊我搣啊？你話俾中間我搞啊？唔使驚喎，奇壞我都大咗。你真係欺人太甚啊！你係畫花塊面，我要報仇，玩殘你啊！如果你今日唔還拖，你就係仆街冚家鏟！救命啊！聖母啊！聖母啊！姑娘，做聖母啊！我睇你走去邊？救命啊！聖母啊！聖母，你走係咪許小姐，你做乜喺度噶？行開！變態噶！我唔係啊，許
先至係啊！唔好玩啊！唔好啊！你做乜嘢啊？發生咩事啊？姑娘，唔該你幫我趕呢個色魔出去。姑娘，我係佢朋友嚟啊，佢先係色魔。唔係，佢係我朋友，邊個先係色魔？姑娘，呢位先生，唔該你唔好騷擾我啲病人，請你馬上走。我走去邊啊？我就係呢度嘅病人嚟啊！你好嘢，潘小姐，你個妹係俾佢殺死噶，黐線噶！冇事啦，大家繼續休息啦。同頭先嗰個病人辦出院手續啊。哦。我你係乜嘢心理學專家？又會俾個色魔咁樣屈翻轉頭都有嘅，知唔知你衰咩啊？乜嘢啊？出輕敵啊！喂，咩啊？佢咪嗰個色魔咯，睇唔出我咁靚仔。喂，靚仔唔可以做色魔噶。哎呀，似啦，睇佢樣幾邪，仲好乞人憎添。正太，你需要嘅浪漫、不羈、神秘而又實用嘅暫借情人嚟咗啦！果然係高大威猛㗎。係我啲 ABC 先至滿足到你啲 NBA 嘅。你講乜差嘢啊？即係話我啲竹星仔同呢啲結咗婚仲可以出嚟 rap 嘅女人係最啱 key 嘅。係顧客永遠都係啱嘅，仍需使男人。啱聽嘛？用口琴嚟吹梁祝。你把口都幾犀利㗎喎，可以一邊吹口琴一邊同我講嘢，搞氣氛啫。扮嘢。喂，你做咩啊？開工啊！你講咩啊？冇，我話呢度大風，有冇傾下偈啫？人哋飲酒就揀牌子，我飲酒就揀顏色。曾太，中意飲咩顏色？五顏六色啊！憑顏色可以睇到人嘅心情。你而家個心係咪囉囉攣呢？對唔住，曾太，我忽然間冇晒沫，我走先。誒，咪住，你而家咩意思啊？我開工嗰陣唔慣俾人偷窺。你喺度做咩啊？保護你咯。使鬼你保護啊？走開！咁而家有乜咧？通常揸槍嘅人咧就有兩種，一係阿兵，一係阿賊。保鏢得唔得啊？你馬上消失得唔得啊？得要得啦。你唔係請佢嚟做嘢嘅咩？我而家未有乜住。咁咪易搞啦。而家反面咪前功盡廢。咬住佢。
偷歡前友。輪到你咯！我要版面啊！我要版面啊！嚟啊！我冇悶啊！有嘅，我真係冇悶啊！有。唔係咧，冇悶啊！冇啊！冇悶啊！冇咧！唔怪之話冇悶啦，原來都要玩暴力啊！唔係啊！冇啊！冇啊！冇啊！真係冇啊！唔好，我哋喺度咁講咩？喂，嗰個差婆邊有咁多錢玩武蘭呢？啲錢咧係你嘅，隻遊艇咧就係我同朋友借翻嚟嘅。哇！你點解係咁做？係根據警方嘅資料，嗰個變態佬每2個星期就會做一單案，所以我就叫差婆扮怨婦刺激佢，等佢去搵獵物，要發洩嘅時候就嚼佢咯。有冇咁理想啊？嗰個差婆外表兇神惡煞，其實內心咧就不堪一擊。我擔心俾隻鴨灼埋咋。唉，放心啦，嗰個肥嘅差佬喺度睇住噶嘛。定啲啊！喂，你知唔知個肥差佬仲會尖叫啊？點解？佢心靈受到極度創傷啊！物有所值啊！好衰噶！有呢度！喂，仆街！咁要益我啊！冇啦！喂，咩冇啊？差婆咧？喺裏邊啊！冇用嘅，冇用嘅，開槍！夠膽開咗啦！差婆，咩事啊？喂，炒啲乜嘢啊？以我當差咁多年嘅經驗咧，佢絕對係一個正常嘅男人。佢啊，都唔知幾咁溫柔，幾咁多花款，幾咁勁抽，幾咁正常啊！總之係 perfect 啦。喂，要咗幾錢請佢啫？請佢嚟做咩啊？都唔係錢嘅問題啦。佢啊，俾咗佢個 call 機我啊！佢話叫我得閒 call 出嚟飲下茶，大家做朋友咁。你有冇興趣追下佢啫？你去死啦！喂，其實佢唔係好靚啫，你使唔使為佢死啊？你冇我條女，我打死你啊！唔好玩啊，走！我唔係玩噶，我係認真噶。上次我係衰兄弟啊，你知唔知今次衰咩啊？衰咩？所託非人啊！開船啊！開船喎！芝芝乖，錫晒芝芝啊，錫晒你。好姐姐，你個妹係俾佢殺死噶？睇下佢條頸啊，答案就喺呢度啦。咁啊，右手一叉，左手一波，咁咪斷呢度咯。阿哥，哦，係喎，唔記得喂芝芝添嘛？芝芝食午餐啦。喂，你做咩啊？我要出院。我冇點幫你，都唔知為咩。為咗證明俾你睇，你個性伴侶係咪色魔咯？如果佢係色魔，我就叫佢奸埋你。喂，我識執生啊，等我上。喂，俾我揮翻次得唔得啊？走，小心啲啊！咁我哋做咩啊？到天文台咯。喂，呢架飲屋好大罪噶，我孭唔起噶。行啦。
真係有快感嘅咩？你真係可以。精神極度創傷，危險人物。男人食女人冰淇淋就好極致，女人食男人冰淇淋就，喂，你唔係擠得咁緊要係嘛？咩啫？啲雪糕入咗爛牙度啊！做人難啊，牙痛又唔叫得，乜都唔得，先攞翻嚟啦。我送你上去啦。我諗唔使啦，等第日熟啲，我先請你上去坐。咁你小心啲咯。呢袋衫。唔該晒。如果你悶嘅話，打電話俾我啊，我好快喺你面前出現嘅。我住喺隔籬啫嘛。咁我走咯，拜拜。聽，還翻支持俾你啊，多謝晒。唔使，拜拜。哭得起，佢係咪變態色魔啊？你咪俾個機會佢咯。喂，對唔住，個電話係我嘅。喂，你點做天文台㗎？佢而家牛咁眼望住我，翻嚟先講啊！我唔需要你，我走先。你上嚟都係想抄嘢啫，抄到未啊？抄到啦，不過都係俾翻你。你個師爺仔冇話俾你聽，擅闖民居會有啲咩後果嘅咩？你仲有幾單奸殺案孭喺身嘅，空氣上面仲有你嘅指紋添。我係話上次天台嗰支啊，你點做心理醫生啊？鑊鑊都捉蟲啊，抵你做個替死鬼嘅。當我睇完你間屋之後，發覺你充滿嚴重暴力傾向。你呢種心態係因為長期受到怨婦嘅虐待，係咪？我再問聲你喺細路哥嗰陣，你嘅後母曾經虐待過你，係咪啊？唔好再提嗰賤人啊！佢就我老母啦，點睇啊？冇開死人玩笑，你有冇宗教信仰啊？你相唔相信人死咗會上天堂落地獄，或者再世輪迴因果報應啊？我信，我知我第世會做雞嘅，因為我呢一世奸咗好多女人，我仲知我第世會死得好慘添，因為呢一世我殺咗好多女人。咁啊點啊？咁啊太好啦！喂，有冇聽到啊？想要講乜嘢？佢哋講晒啦嘛。有牙痛，夠唔夠要叉住佢咧？就係警方嘅事。我只要鄺美知佢明白，我唔係殺佢嘅每個兇手咁就得啦。我諗佢哋都明白晒噶啦，係咪啊？係喎。等我翻嚟先講啦。睇
睇你個樣好似食咗屎咁啊！你係咪好唔舒服啊？你而家嘅心理狀態係完全正常，因為你輸得太慘啊！我勸你都係自首啦，咁個良心會好過啲。我走啦。你做咩啊？你殺你啊！殺我？我唔係你嘅替死鬼咩？唔係我殺，係佢啊！死梗！咁耐都唔翻嚟嘅，唔通？救命啊！死冇計價啦！係喎，係咪天花報警啊？你嘅曱甴啊！靚仔，你啲殺人兇器啊！喂，你快啲得唔得啊？你唔好催我啦，我仲急過你啊！你嘅手套啊！你都催我啦！我喺邊度？喂，阿 Sir，你冇殺人啊！快啲翻得到門啦！救命啊！變態食貨啊！食貨啊！唔好做我，我男人嚟嘅，唔好搞我！仲玩嘢？咩菜？阿 Sir，捉住佢！喂，做咩？佢都話俾你聽，你個語文打得嚟咧，好鬼核突啊！喂，蜘蛛，乜嘢蜘蛛啊？好毒嘅蜘蛛！你冷靜啲啊！我打色魔啊！係色魔喎！你仲搞咩啊？佢就嚟死啊！快啲叫法師啊！阿 Sir，你唔會有事啊！公公啊，你上次送我啦，咪一樣冇事。公公喺度關噶，你一次都唔會有事嘅，放心，停啲嚟啊！你好衰啊！你千祈唔好捉住個色魔睇啊！阿 Sir，行開啦，唔好冤住我得唔得？喂，有個溝女，快啲送傷者醫院驗傷啊！有一術。講嘢啊！哇！有冇搞錯啊？要我同個色魔同車？唔係啊嘛，阿 Sir， 上車啊！咁嚟講，使唔使蕩翻個台走而家？粗啲啊！喂，我而家係傷者啊，唔係犯人啊，客氣啲得唔得啊？開車！知唔知啊？你一定冇事噶。你想講咩？一齊講啦，講啊！一齊。哎呀，冇咗墨寶添。咁死法咪便宜咗啊！益你哋啲差佬去做少啲嘢啫嘛。咩啊？你來啦！我等你啊！你冇亂嚟啊！你見到啊？我斷出就啖氣啦！喂，你做咗咩事啊？你肥佬，你好嘢！我實告到你甩褲啊！出嚟啊！你等咗成晚啊！你喺度等啲乜嘢啊？明知故問啊！你咁樣等啊，都等唔到啲乜嘢出嚟噶啦！你仲好講，神又你鬼又你，我而家俾你累死啦！我死咗個表弟，佢死咗個細妹，你死咗啲乜嘢啊？死咗個心啊！我出錢啊，係俾你去刺激下個變態佬，點知你就刺激到連隻豬都俾人拖埋啊！你啊，仲話佢鬼咁溫柔，
鬼咁多花款，你鬼咁勁抽，鬼咁正常。好啊，我以為你心愛嘅人留翻啲物啦。嗰個冚家鏟變態噶，我而家驚生個異形出嚟呀！嘢有得你生，鴨嚟噶嘛，邊會生仔啊？懵婆，你都算陰毒喎，明知佢生嘢都叫我去嘅，我一叫你去搽嘢啊，唔係叫佢食嘢啊！食啊食啊，咁點啊？去死咯！你叫噶？喂，坐低啊！我叫你死你係死啊！我叫你喊啊喊啊！我唔中意喊，我叫。喂，有床啊，上床瞓啦，好冇啊？好衰噶，生嘢都叫人哋去，我死啦！請問聲，二哥喺咪度啊？哦，二哥啊，喺嗰邊。二哥，唔該晒二哥。少少意思，唔使係啊。唔得，我大佬當年俾人打到周身子彈窿，好似蜜蜂竇咁。好彩有你阿媽幫手，用咗2日2夜同佢裝扮埋。大殮嗰日先至可以風風光光咁見人。呢個人情我想還好耐，你走啦。多謝二哥。走啦。係咪唔識點用啊？好似我咁，揸住佢。嗱，你試下打爆嗰個啤酒樽，好易嘅啫，你得噶。嗯？集中精神，你要當嗰個樽係你要殺嘅人，嚟啊！我叫阿 Pal 啊，即係香港線路啦。如果你唔中意嘅話，叫我 NTSC 啊。你想喐我，得唔得啊？俾佢！你冇用，我唔要奸你個妹，仲奸埋你，我要奸晒全世界嘅女人。冇身家，加嚟啩，慢慢練。唔得，我冇時間慢慢練，我唔可以再俾個變態佬殺人噶。
開槍！明唔明白？你要我咁近打佢？冇錯啦，你要當呢把係刀，咁你就唔會打唔中。不過太危險。我唔怕危險啊！殺人對我哋嚟講就好似食菜咁。呢個時候，不如我同你報。唔得，你再話唔得，我就一槍打死你。得。如果唔係有呢招，我已經釘咗好耐啦。我諗你都用得着。到真正殺人嗰陣，明唔明白？我知道我殺人係唔啱，但係我一定要咁做，我一定要咁做。你原諒我。阿姨，家姐已經化得靚靚，如果有咩唔好彩，家姐會好快嚟見你，你要保佑家姐，放心。我未知冇翻殯儀館，咁佢去咗邊呢？唔通佢自己去對付色魔？你都喺度啊 ，Honey！ 大哥，冇理我，快啲走啊！走？佢點捨得走啊？係唔係啊 ，Honey？ 皇家警察，捉你個色魔！大哥！喂？講嘢啊，八婆！出聲啦！我啊，你老友查唔從事，知道自己會寫得好肉酸，叫你快啲翻嚟同佢化靚妝。喂，司機，唔該開快啲啊！好啊。
請你喺嘟一聲之後留低你嘅 message， 我會盡快覆你。我點解唔聽個電話？你咪要殺咗我幫你個妹報仇？你等我，搭正7點。點解唔聽個電話？你咪要殺咗我幫你個妹報仇噶嘛？你等我，搭正7點，我就會嚟揾你。點解唔聽個電話？你咪要殺咗我幫你個妹報仇噶嘛？你等我，搭正7點，我就乜你未死嘅咩？你唔好喐啦！你喐我點同你解啊？喺度，知唔知佢點解唔殺佢啊？因為我想你睇住我點樣奸佢啊！但係我一見到你，我對佢係冇晒胃口啦。變態佬，過嚟殺我啊！譚宗師爺先。喂，唔穩陣噶，做咩啊？小心啲啊！喂，小心佢插眼啊！係咪都佢啊？你要做咩啊？你頂住啊！你頂實啊！跟住門後邊。
我唔想嚇你噶。我仲一莫數。喂，你去邊啊？我用發招死佢。笑死我！做咗嚇我！冇子彈點殺我啊！你攞子彈啊！八婆，要死攬住一齊死啊！好啊，攬住我啊！唔公殺人啊！殺我會ฆ่你啊！阿姨，你可以安心上路啦。阿媽，我唔係想嚇你噶，快啲幫我叫白姐，好痛啊！你支持住啊，我即刻送你去醫院。